眼睇到同耳睇到嘅事，我哋上次講過一樣嘢，就喺印度有個長嘅類似做到似葫蘆形，吹一種聲音出嚟，就令到條蛇跳舞啊嘛。係啊，即係你眼見睇到同埋聽到，嗱你聽到佢有聲音啦，有眼見到佢喺度吹啦，有眼見到條蛇跳舞啦，你都死喎，都估唔到。其實都唔係呢個緣故嚟跳舞。好啦，如果你將呢個畫面擺翻喺世情，我哋用一個森林啦，即係舉例個森林，哇嘭一聲打風大雨，雷暴打風，跌咗紮雀仔落嚟喺個竇度，有幾個竇啊，跌咗好多雀仔落嚟，佢又未識飛，啱啱破咗殼而出。嗰啲毛咧又未生齊喎，跌咗嚟嗰地下度，你係幾痛苦咧？又有雨打又濕啲地下，乜等死啫嘛！你又唔識飛，係啊，係嘛？啊有陣牛行過，喺度屙牛屎，啱啱我屙咗落呢一紮雀仔度，啲牛屎係冚住咗佢。咁啊雀仔咧，其實嗰陣時係好痛苦嘅，哇凍死啦又成，哇整到牛屎落嚟得人暖屈屈，暖啊嘛，咁咪好舒服啊！當堂唔暖咯喎，讓屙咗啲牛屎落嚟。但因為佢嗰陣時咧，佢啱啱解決咗佢個飢寒交迫凍嘅問題，佢就聞唔到牛屎臭乜滯嘅。到佢好啦，暖完之後，個天氣又轉咗好，又光啦。咁啊太陽又出翻啦，哇啲雀仔咧就覺得臭啦，咁咪又唔開心啦，唔開心咧咁啊有啲狐狸行過，你唔使驚㗎，嗱我同你出嚟咧，同你洗埋沖涼，整乾淨晒佢，哇啲雀仔好開心啦，沖完涼啲狐狸啊作隻食晒啦，大佬，嚼咗嚟。咁啊，你哋大家可以諗下。係啊，阿 Doctor 係咪有啲笑咗事嘅古仔講啊？古仔咧坊間好多啦，好多人講啦，咁又唔係叫做抽水啦，即係佢一個喺香港呢個社會幾十年，因為佢做嗰個行業好特殊嘅，競爭性係好大，亦都好難管理嘅。我哋首先要定性一個人先。呢個咧都係我哋以前係尊敬嘅人，我哋曾經講過嘅10幾20年前，我哋喺街坊喺嗰啲街坊閒話之中啊，有陣時酒餘飯後啊都傾閒偈，有陣時都問㗎，咪香港咁多有錢佬博士邊個啊？邵先生我比較尊敬啲嘅，第一佢係低調，第二咧佢個能力好厲害，能力強啊，梗係犀利啦！因為你做電影行業好難管理㗎，做拍戲穿櫃桶又多。我1962年喺邵氏，我哋上去幫手有嘢參與嘅工作。佢嗰時要訂喺同我哋個老細訂好多嗰啲道具車啊，即係你拍邊個年代啲戲，就要租外邊嗰個年代嘅車，咁我哋係供應俾佢嘅。咁啊供應俾就要負責埋喺現場咧當值。架車有咩壞咧？咁你冇理由成棚氣停晒咁啊！即刻就要維修，即刻用嘅。所以嗰陣時，我嗰陣時喺一個修車廠打工啫，我派我去做當值嘅邵氏。嗰陣時我最記得我叫阿旭哥黎旭啊，專做道具嘅。咁我哋已經知道咧，即係譬如話我租架車俾你100蚊日，咁啊到佢公司出數咧就成200㗎啦，我哋收100啫。但我哋知道邵老闆呢個人咧心量係好大，佢知人穿櫃桶佢又唔出聲，知道有人嗰啲臨記咧10個臨記佢話夠15個，你估佢真係唔知咩？佢又唔出聲，即係只不過佢咧就睇個大數，總之你埋到尾，最緊一套嘢收得，呢啲係細錢嚟嘅。嗱呢啲就係嗰啲浙北嘅浙江嗰邊寧波嗰邊嗰啲人咧。做生意嘅胸襟，同而家嗰啲管理人員嗰啲計死數嘅差好遠喎。你同而家嗰啲美國文化都唔同啦。計而家你就算你而家最簡單，你喺啲銀行度做，特別而家中資銀行添，我哋喺市場上調查翻嚟，
佢用咗美式，學咗啲美國式嘅。佢計個伙計啊嘛，連食飯幾多個字都計差埋你啊嘛。係啊，乜都算到盡。係啊，即係你去廁所幾多分鐘都計埋你啊嘛，咁你先仆街啊嘛！你問啲做中資銀行嗰啲係嘛？唔係啊，你啲員工邊開心咪都我哋打，邊個同你賣命真係？所以我哋嗰陣時後生都知道啊，呢個人真係有氣量。佢係總之你埋咗尾，佢又識用人。好啊！另外佢邵先生一樣嘢犀利咧，就喺政治上咧，佢嗰個觸覺好厲害。你好少見邵先生出嚟講政治問題答口嘅，你聽過未啊？未聽過。會唔會講呢啲嘢？喺英國人時代，佢可以攞到爵士嘅位；喺國民黨時代，可以企到喺蔣介石身邊。去台灣係咪啊？但係又見到鄧小平喎。又見到鄧小平，霍英東帶佢去嘅。哇！好多人問喂，點解你大陸唔關照佢啊？俾佢啲影片佢入口大陸影咪得？你俾佢都唔制啦。入差咗你大陸你賣翻版，跟住我冇晒東南亞市場噶嘛。如果佢捐咁多錢，人大政協都唔做咧，呢個咪叻仔咯。佢做完你人大政協，一打個卡片出嚟，全世界知道邵逸夫係中國人大代表政協。屌你嗰啲國家唔同你來往㗎，大佬，即係你共產黨打手嚟㗎嘛，變咗。所以佢到而家都係。我淨係捐錢嘅啫，我淨係捐錢嘅啫。喂，嗰個爵士係英女王拚㗎嘛，真係嗰啲唔足金嚟㗎嘛，屌你唔係噴金啊，大佬，你嗰啲人大政協尿壺嚟㗎嘛，啱唔啱先？所以嚟到而家都唔除嗰個名就咁解。我捐錢嚟仔。我同佢嘅淵源咧就係62、63年後期，佢一個人咧，我哋仲有啲事知佢有人情味嘅，有個翁靈文，翁靈文寫過一篇嘢咧好長嘅，佢唔知登咗《大公報》《文匯報》介紹過翁靈文，翁靈文咧就係邵先生嘅文膽啦，就係翁同和個孫。哦，咁怪唔之得啦。咁啊，而家翁靈文嗰個仔咧，個親仔咧就跟阿徐家傑學拳嘅。嗰時佢介紹我識話你姓翁，我話你僆仔你姓翁係邊同有咩關係先同我？因為佢我爸爸嚟咁樣，我邵四早幾年前識我。呢個世界打埋一家親，真係細小。好細啦，就係細小啦。咁因為翁靈文文采非常好，所以佢喺邵逸夫嗰個年代到佢無線之後咧，所有佢哋嘅文書啊，都係翁先生寫嘅。即係出街啲文書啊，都係佢阿翁靈文先生寫。我記得一樣嘢，阿邵老真係從嚟未講錯過一句嘢喎，出嚟見人嗰陣。冇，好厲害，好厲害。所以佢後期佢攞到嗰個清水灣嗰塊地批俾佢咧係唔簡單，批塊地俾佢，相信我個好朋友個爸爸幫佢嘅時候。佢一嚟到香港識得埋伏啦，同埋你拍電影咧就好容易識得上層嘅人啦。你咁多靚女明星請人食飯。嗰陣時係曾兆天啊，即係永亨銀行啊，曾永康佢哋個董事長個爸爸啦。佢爸爸喺香港嗰時好有地位噶嘛。佢而家佢個所知鄉村俱樂部好聞名㗎，深水灣嗰邊個鄉村俱樂部，就係阿曾伯當年陪埋周俊年佢哋去揀嗰幅地盤做個鄉村俱樂部㗎嘛。嗰時阿曾兆天咧又養10幾隻馬咧，未入過馬場嘅，未入過馬場。咁養嚟做咩啊？咁啊，你嗌買佢咪買隻咯，即係攞買隻買隻咯，買隻咁後尾叫阿康哥，喂你入馬會啦，你又去做咩？佢話我唔識賭馬，喂你又睇住啲馬啦，啲人有陣時又問乜，唔使成日佢哋煩我啦咁噶嘛。所以曾永康嗰時入去做馬會咧，就佢爸爸叫佢入嘅。咁入咗嗰時好巴閉㗎，有周錫年啊、周俊年佢哋坐波嘅，要見嘅，係嘛？佢見佢嗰時話：僆仔走嚟學賭錢啊！唔係啊，老豆叫我入啫，唔係我就入嚟賭錢啊！咁噶嘛？我記得好似佢見完周錫年佢哋咧，喺馬會咧就第二個咧就好似阿廖烈武見，廖烈武就俾人掟咗出嚟，唔撚俾佢入嗰次就係、是，哇！呢啲啊好有歷史啦，係啊！馬會話唔俾，唔係啊！嗰個坐波嗰個唔批俾你入啊！見㗎嗰時入馬會50年代，
有啲 ban 咗條業務啊，就係冇得俾佢入。後期佢先再唔知再點搞翻啫嘛。好啦，咁樣你邵先生臨到中國改革開放，佢就識得去部署，由廣東帶翻見鄧小平。咁你翻到見到鄧小平，又承諾咗佢啲有心人啦，即係你又唔好叫我投資，又唔好叫我錢啦，我又唔使你打開市場俾我啦，我就每年捐錢啫。咁佢好着數喎，俾我當派片啫嘛。因為你每年賺幾多錢，你捐個唔超過10%咧，係免稅噶嘛。政府啊，香港嘅法例，即係你賺1億，我捐1000萬，咁咪免稅咯。好啊，之前有一樣嘢咧，關於佢個身體嗰度好奇怪，點咁長壽咁健康咧？我就冇講嘅。佢第一喺70年代度，佢嗰時成日買最靚人參，咪佢得2-3個人買嘅啫，香港，即係靚嘅買晒。佢係其中一個掟嘅。到後期佢藥練咗拍腳功咧，就搣甩咗人參，所以成日叫人練拍腳功㗎。邵逸夫就係主要練個拍腳功，佢其他嗰打坐氣功咧就係坐下嘅啫。但係因為佢打坐氣功咧，佢唔夠用。但佢要個動功咧就做得好，咁佢飲食係節制，個人低調，同埋佢係冇脾氣嘅。呢樣咧我哋學唔到。呢樣咧我哋真係要認邵先生係老師啦，即係嗰個人個修養。個涵養。但佢嘅拍腳功係練得非常好，所以佢咧就搣甩咗人參。當然最係呢幾年咧，呢2-3年咧，佢用啲人參嚟抬嗰賭氣咧就冇辦法啦，即係呢個後期嘅事啦。呢2-3年啦。但佢有一件事咧，我都遺憾。遺憾係點咧？因為佢哋佢每逢捐錢咧，都係捐俾大學啊、研究院啦。每起一座建築物咧，都係叫邵逸夫咩樓嘅，咩逸夫樓，或者邵逸夫爵士咩大廈咩研究院嘅。咁我見佢做咁多公益啦。但因為佢係經過有一年咧，我師傅途經香港咧，佢有一個危關嘅身體，就我師傅幫佢過咗關，就教咗佢另外一啲方法過咗關咧，咁佢就又因利乘便賺錢又捐錢，自己名聲又好啦，身體又好啦，又可以當係以前古代啲人要做得好事多咧，就可以積陰德咧就長壽，都有呢個觀念嘅，所以佢每年咧限定自己捐1-2億嘅。所以佢咁呢幾十年咁咪捐咗幾廿億咯，但係佢啲錢係賺翻嚟㗎嘛，佢冇所謂。佢邵氏父子公司大把產業喺新加坡，邵氏兄弟公司又有咁多產業。唯一冇聽見爭產嘅。俾佢分咗好耐，分咗好耐。好啊，我話剛才講點解話遺憾咧？我喺10年前到啦，應該10年前啊。11-12年啦，咁我見佢邵先生做咁多教育工作，咁嗰時我就發動送好多嗰啲字典落農村啊嘛。我冇叫佢做萬村書庫工程喎，萬村書工程我哋做緊啦。我再想做多樣嘢咧，就做送字典俾嗰啲農村啲學生。一讀書冇字典冇大鑊啊嘛。而家我哋真係做咗好多啦，繼續而家就唔使做啦，國家做添啦。咁我透過個好朋友。咁嗰個好朋友咧，仲透過邵逸夫嘅心腹，即係佢係好信得過嘅人嘅，係一個大學嘅一把手，係邵老大相信佢嘅，俾咗封信佢，就話叫佢希望佢支持啦，喺中國農村嘅學生，每人俾1本字典。係冇咗回音嘅，但後尾我再細心查 check 咧，揾個朋友咧，應該有個女士咧攔咗。呢個女士咩名啊？講啦，大家講啦，大家。佢攔嗰啲人咧，同埋攔嗰啲女人更加緊要，即係唔俾埋身行埋過濾晒，攔住晒。咁我又同我朋友講我隨緣啦，世間即係我見佢做得咁好，咁希望佢真係正正式式為中國人做一件好事。全國送晒，有幾多個學生，有幾多小學生一人1本啦，都幾多錢嘅。
但喺佢嚟講，喺佢嚟講好閒啫。唔係你橫掂做開啊嘛，即係大劑啲一次過啊！所有小學生每人一本字典，10蚊8蚊啫嘛。咁嗰件事咧就算佢做一半都好㗎。咁啊冇咗之後咧，咁啊再講翻之前，我同佢正式坐埋食飯咧，就佢唔啱啱深圳開發啦。就有人點咗佢翻深圳，想話做個電影城嘅，俾地佢就喺南山，嗰陣時咧就南山書記咧叫余德海，後尾又有話貪污坐監，而家死埋啦。咁啊請食飯就 call 埋我入去食飯，咁嗰日食飯咧就邵先生坐我隔，我隔一個人就方日華，方日華隔離咧就邵老大啦。咁我啊知道佢係同我小師兄弟嘅關係咧，佢就攞咗我師傅嘅少少飯咁樣。但我又冇攀緣噶嘛，咁啊就傾嗰個去南山投資，希望俾做一個大嘅電影城俾佢哋。後尾件事點解不了了之，我冇理啦。所以我後期再揾佢搞字典之後，佢都冇咗回音咧，我就冇再通知個朋友聯絡佢。如果佢嗰陣時有捐到咧，我一定會教多一套嘢俾佢。嗱，所以佢一路年紀話大啦，佢臨到而家嬲尾咧，佢老夫位啊嘛。如果我教多套嘢俾佢咧，起碼長多20年嘅。好嚇人啫！我得120。唔係你唔好，唔係你長多係咪同埋你唔會枯萎喎？佢又爭咗一樣啦，即係話你練個動功，個飲食節制練得咁好咧，你都有成100歲。但你係枯萎啊嘛，又要坐輪椅又成啊嘛。就係你冇咗一套嘢，你冇咗嗰套嘢，有埋套嘢咧就犀利啦！第一你唔識飲靚水啦，唔識用啲靚水換過晒啲血啦，啱嘛？另外咧佢唔識個心法啦，好啦，另外你唔知世間咧有啲乜嘢平嘅植物脂肪對人體最好嘅，平嘅植物脂肪係啦，去南美洲攞。你而家人體吸收嘅脂肪咧，就係喺啲肉類度吸收啊嘛。係啊。好啊，但如果你吸收到植物嘅脂肪咧，就冇事噶嘛，你啲血管。通常我哋係啊，又唔會有膽固醇啊嗰啲咁。係咩？唔夠用㗎。豆類啊、橄欖油啊嗰啲又比較。但你仲有一啲靚嘅植物脂肪，點樣吸收得到咧？好啊，小琪啊。另外，再點樣令到？自己可以續長啲嘅壽命咧，嗰個比較神秘啲啦。即係話佢有我再留低多10零20年咧，對個世界咧更加有用嘅，或者喺嗰個造福人類社會更加有用嘅嗰種力，咪可以扯你留低咯。但因為佢喺嗰個緣分咧冇咗，咁我又冇攀緣，又冇理佢，又冇理呢啲嘢。但總體嚟講啦，喺香港呢個幾十年，佢做咗咁多工作啦，喺中國係做嘅，好多人都知啦。教育事好多時香港大學啊各方面，香港咁多間大學佢都有做好多工作。但我一樣嘢咧就睇唔通嘅，即係諗唔掂。喂，點解你邵逸夫又靠個電影起家？點解你唔撥一筆大錢出嚟做一個嗰個電影業嘅基金咧？正式俾人訓練啲好嘅寫劇本嘅高手，訓練啲人才出嚟咧，冇喎，係咪奇怪？係嘛？冇喎，邵逸夫嗰個電影嘅基金冇喎，而家你就算你揾人想話香港話發展，又話支持電影工作，又話成揾把口噏噶嘛？你即係申請少少錢啊，唔該人整成1000張 paper， 你冇嚟冇去，好當你乞兒咁樣樣啊嘛。唔係拍完上埋畫都未批到錢，係啊，聽講嗰啲係。係啊，嗱 Peter 講啊，佢拍完啦，賣埋啦，上晒畫啦，啲錢都未批到啊嘛。咁你咁你點解你邵逸夫唔搞咧？嗱，呢個我唔明嘅，即係遇呢個咁聰明嘅人，既然間你想話圓滿嘅，呢個有一個話
話唔上句好啦。你係靠電影行業發家，你話咁對個電影咁有熱情，當然佢都係當做生意啦。但你係對嗰個教育工作，你係做咗藝術發展局嘅主席，又係咩做榮譽主席？咁點解你唔成立一個咁嘅電影發展基金？呢個大筆。好啊！記憶坊間上，我另外跟我睇報紙，蘋果報有張黑白上面登出嚟，有個于倩喺度，64年同我一齊，企喺身邊有幾個靚女添，其中一個于倩。但于倩晚年好坎坷，大佬點解淪落風塵？屌你咁啲小老蛋，點解冇收到風咧？係嘛？即係與佢嘅環境。如果我收到風，哇！啲於倩搞到咁樣樣喎，淪落花街喎，揾人 call 佢翻嚟，屌做份臨記好，做份乜嘢行過都養得起佢啦，一個月俾120002萬蚊啱嘛？咁呢個一牽涉到女人嘅嘢，就可能佢同女人亦都有關嘅。冇啊！你使橫手，你使橫手，你唔好自己俾知道係你照。亦都可能，你使橫手好多嘢都過濾晒喎。唔係你使橫手。你使橫手做咗呢個女人都唔知道你幫佢嘅。揾間求其啲自己老友公司或者識得嘅揾人去，喂，你同我揾個主角俾你做啦，行過有戲啊俾佢開啦。所以呢樣嘅視覺先咪犀利咯。點解當年南海13郎落難交代晒嗰啲咁嘅陸羽啊、蓮香啊，講晒。喂，佢飲茶你哋唔好收佢錢，入我數啊！到月尾咧，我叫阿糖嚟找數，係咪啊？咁噶嘛，大佬，所以個世界咧就好惆悵啊！咁但係我哋整體嚟講，一個人喺一個行業度咁成功，當然佢都好運啦。佢係好運到點咧？呢個人溝下余東璇條女喺南洋，余東璇嗰個唔知第幾姨太㗎，即係佢個正妻啊，個發妻年紀大過佢嘅。嗰個女人溝佢嘅，溝咗之後爆鑊，哇！以前啲男人真係犀利，哇！你睇中我條女啊，快啲拎扯，整50萬嫁妝，你攞埋走，哇！大佬帶走，先前50萬幾差多錢我相信，條老大唔知咪靠嗰筆錢發達，屌你，就嗰黃美珍，係嘛？而家啲男人冇乜氣量咧，哇！你話溝嗰條女啊？斬佢咁啊！劈你50刀嘢，我俾你50萬。係啊，好嘢喎！係咪犀利啊？勁！就係阿余仁，好似阿余仁生嘅老豆啦，余東璇嗰啲余仁生啊。嗱，我外父等大廈喺余仁生隔離噶嘛。我哋喺中環喺上環嗰時，我哋嗰個等大廈，我太太佢哋嗰陣時，我外父個大仔咧，我同佢唔掹雞啫嘛，即係。我一結婚就同我老婆紮馬同我外父，我嗱你聽清楚嘅咩事啊，郭生？我哋喺個出冇同人講俾個人聽話，我係你個女婿啊！散咗。如果一早我哋啲70年代都一結婚就炒樓啦，外父幾多地喺中環上環。我第一日結婚已經同外父紮馬，我哋冇話俾人聽我哋女婿，所以我哋都唔明。就話喂，條老大真係好運嘅，唔使俾人斬死，仲有5條嘢嫁妝，條老跟住，想講翻條。我以為佢整咗個印度妹添啊！屌印度妹成等大廈做嫁妝啊，大佬，係咪先？印度妹啊，好多錢嫁妝噶嘛。我係尊重嘅，呢個人物係有咁嘅氣量。有咁嘅智慧，可以做到行咁半偏門嘅生意嚟咁樣拍電影，係好難處理嘅。同埋有咁多風潮嘅鬥爭啦。到後尾佢做電視台之後，亦都有咁嘅頭腦走位啦。咁佢100幾歲高手啦，即係話我哋遺憾咧就話爭少少，如果再溝通到咧。就可以製造一個歷史奇蹟嘅。如果佢多20年都巴閉，大佬破咗世界紀錄嘛。同埋120幾歲仲可以踢波喎，你吹啊搞到。係啊係咪啊？係啊，而家搞緊㗎。我話介紹一個醫生，今晚又要講嘅。
因為要值得講一講。我哋嘅醫術咧就係好遺憾咧，就特別嗰個針灸咧好大嘅損失。我哋曾經講過話，韓國嘅嗰個針灸術咧比中國係好啊，韓國最多用4針，我哋中國明朝失傳咗，就俾韓國攞咗過去發揚光大。我哋中國點會失傳咧？點解？喺個蜀壁上講咧，因為張獻忠殺知識分子嘅手段啊，無所不用其極喺明末。佢咧就整一個題目出嚟，就考醫生考試，就將個醫生咧就 call 晒嚟，就叫佢哋咧揾塊布蒙住對眼，就叫喺嗰個銅人嗰度咧就攞嗰個穴位，即係我你蒙咗對眼，要你同我急10幾個穴位出咩穴咩穴咩穴邊個穴位，你急錯咗咧，即刻就呢個砸頭殺頭，所以咧就死咗好多人。所以咧嗰個好嘅針灸術咧喺嗰陣時咧咁樣失傳咗嚟，好失德傳，有一個好重大損失。好啦，喺滿清嘅初葉咧，中葉咧就有咗幾個名家啦，但係喺針學度咧就完全冇發展到啦，啊！因為理論上、技術上咧好多失傳咗，所以嗰啲針灸師咧抬唔起頭嘅。喺明末嘅呢個劉寇之王，針學咧就式微。喺清朝嘅初期咧，就與呢個吳謙、俞家賢、張露玉係為3大家。喺乾隆年間咧，皇帝落詔咧，就太醫院咁多個人咧，就聯手編輯咗《醫宗金鑑》，另外有一本咧《圖書集成醫部全錄》，但係咧針學都冇俾重視過嘅。喺葉天士、薛生伯都係清代個名醫喎，流傳嘅韻事好多嘅，但係都冇提過佢哋嘅有針灸嘅方法嘅喎。只有嗰個徐靈胎博覽群書，兼精技擊，佢有研究古書，所以咧就同佢幫人有講佢同人睇病咧，就落到針灸嘅啫。就呢個徐靈胎有呢個功夫嘅喺清朝啊。喺一個醫林改錯嗰個著著者黃芬臣啊，佢一由嗰卓州嘅地震咧，就親眼見到人嘅臟腑同古人咧所繪嘅圖畫咧唔同。所以佢咧就特別咧再畫咗改正嗰個臟腑圖咧，就有24件，講明咗嗰個人嘅臟腑嘅形態啊、質地啊、構造嘅，就更正翻古人留低嗰個臟腑嘅圖嗰個錯誤。呢個咧係喺中國解剖學一個最大嘅革新嘅人物。因為佢有呢個咁嘅源流咧，對後期嘅針學咧有好重大嘅影響嘅，啊！所以我哋要知道咧，就係話，當時喺宋代咧就好啲啦，宋代咧就喺皇朝嘅針術咧，宋朝嗰陣時好就最厲害，就有個名醫咧。就係叫呢個叫做李東門啦。李東門係南宋嘅人，佢住喺北方遼金嘅地方，佢係名醫張元素嘅高宗，佢家境好好嘅。佢有段傳說嘅，就係佢阿爺年輕嗰時好窮，自己讀書，佢阿爺出咗個女鬼，嗱。佢就唔出聲，第二日咧佢就去掘呢個女鬼出現嗰個地面嗰個地底，話得到一桶藏金，嗰桶藏金咧就要擲咗嚿石，嚿石咧刻咗2行字：金一桶賜俾李氏孫，即係俾佢個孫喎，與醫名後世。
就係希望佢孫咧，佢個醫術咧名留後世嘅，就係呢個李東垣嗰個嘢一件事。好啊，佢個老師張元素咧，嗰個時期仲有一個係醫好咗個名醫劉元素嘅病嘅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。好啊，呢個李東垣做過官嘅。有個地方上佢做官嗰個地方咧，哇！有瘟疫，死好多人啊！醫生就話冇覺實，瘟疫咯，禽流感嚟咯，死人應該啦講，啲病人都接受㗎，我嘥錢死人應該啦，瘟疫㗎嘛咁啊！但係佢李東垣咧，有一個俾佢醫好咗病人咧，就將佢嘅藥方刻咗喺塊木板嗰度。就掛喺啲公眾場所，所以後來好多人用咗佢呢張方咧，都有翻條命嘅。就係呢個李東垣佢做官嗰時間，但李東垣嘅著作好多喎，喺佢有針學啦，啊，佢嘅鬼集喺嗰個針灸聚英同埋嗰個奇經白脈考嗰啲兩本書度，佢話李東垣嘅針法咧係。有嗰個素問嘅記載嘅，但好多人忽略咗，但好多書亦都冇講。但佢一個李先生咧，呢個李東垣先生咧，好唔單止係敬重老師嘅，又好愛護啲學生嘅。尤其是咧，佢維護學術嘅流傳同埋發揚。佢有兩個學生，一個叫王好古，一個叫羅謙父，都係宋代嘅名醫嚟㗎。啊，好啦，佢個學生羅謙父，因為屋企好窮啊。咁啊，李東垣為咗等佢個徒弟專心學醫咧，冇後顧之憂咧，除咗俾佢個人嘅食宿之外，仲俾埋錢幫佢養埋佢屋企喎，即係等佢嗰個學生咧可以安心跟佢學嘢。所以佢李東垣臨死嗰時咧，就將全部嘅著作咧就交咗俾羅謙父。佢話嗱，呢套醫書咧俾咗你啦，啊，唔係為你羅謙父，係為天下嘅後世。你千祈唔好失咗，呢個係我哋宋代呢個名醫李東垣，係好聞名嘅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。